Hello，大家好。繼上一期呢，前幾個月之前呢，同大家嚟介紹過呢個公園四季。咁而家呢，佢又出咗一個重磅嘅消息，就係而家低首期5萬蚊就可以買低呢度。咁我上一期嘅視頻都有介紹啦。咁佢呢個樓盤華人行公園四季呢，佢嘅地理啊、交通位置啊，包括佢嘅醫療啊，都係全西區最核心、最頂配嘅位置。咁佢嘅園林呢，亦都係數一數二。咁今次呢，同大家播報一下佢而家嘅園林同埋嗰個施工進度啦，已經係做得係非常之好啦。咁上一次呢，都仲係好多排山，今次呢，已經係園林都做好晒啦。嗱，疊水流流。嗱，咁佢而家呢，就係出咗一個新政策，即時同大家介紹下實時更新。而家呢，就係賣緊95方嘅，同埋100方左右嘅3房。嗱，咁呢一個呢，就係而家佢賣緊嘅棟數啦。咁佢今期呢，主要係想行，因為上一期呢95同100方左右嘅樣板間已經同大家介紹呢，今期呢就帶大家去睇下佢140方嘅示範單位係點樣啦。嗱，咁距離佢上一期過嚟呢度呢，其實都仲係一啲好路面啊，都做得唔係幾好。咁1-2個月嘅之間呢，咁佢而家呢啲綠化都係做得好靚啊，同埋我而家都係喺小區嘅呢度。嗱，咁上期都有同大家介紹過噶，佢每一座嘅樓下呢，都會有唔同嘅一個娛樂飯會所設施啦。咁同時啦，佢呢度嘅話係確實呢，呢一個佢嘅2期呢，係有一啲就係佢有幾棟呢係嗰啲回遷房嘅。咁目前呢，佢呢度嘅收樓嘅時間呢，都係已經係接近於係準現樓嘅一個狀態啦。咁我哋而家睇嘅就係呢一座啦。咁佢140方呢，就喺6座嘅呢度嘅。咁可以見到其實佢樓下嗰啲草坪啊都做得好靚、好乾淨。施工進度嘅話都係非常之快嘅一個速度啦。俾大家感受一下佢嘅一個園林先。因為上次阿伊凡過嚟呢度呢，佢就係真係密密麻麻咁係包圍住好多即係不確定嘅一個因素啦。咁而家其實可以見到嗱，係完全係非常之速度快，可以交付到俾你。嗱，咁哇呢啲雲衫啊種喺度嘅話都好舒服。咁其實呢，呢度嘅一個包括佢嘅一個公園四季啦，喺佢成個西區嚟講，佢嘅園林綠化呢，都係可以吊打晒周邊嘅其他嘅一個樓盤項目噶啦。咁因為而家呢幾棟呢，就係回遷房啦，所以而家目前嘅話都係隔開咗嘅。因為回遷房呢，就係有部分嘅業主係已經係住咗入去啦。咁呢邊呢，就係目前就未完全係交付嘅一個狀態嘅，因為佢大裝修。咁屆時呢，而家呢，每一座嘅樓棟嘅話都係裝修緊。咁依家呢，就係我會帶住鏡頭同大家去睇下佢140方嘅戶型啦。嗱，咁我哋依家已經係嚟到呢度嘅樓下啦，6座呢度。咁可以見到佢嘅入戶大堂啦，都係一個比較高規格嘅6米嘅層高，非常之大氣。同埋呢，佢樓下呢度嘅話都係做咗一啲休息區俾業主到時候大家或者係有親戚朋友過嚟呢度嘅話，都係有一個休息嘅地方。佢兩邊都有做。咁呢個大堂呢，都係非常之氣派嘅6米嘅一個挑高。咁佢呢一個大堂呢，都係做得好豪氣嘅，親戚朋友嚟到咁豪氣嘅一個客廳嘅話，都有面子啲啦。佢呢度呢，出嚟就係電梯口，咁有2梯4伙嘅，呢邊呢係左右各1伙。咁佢呢邊呢，就係帶大家睇下佢140方嘅產品啦。140方呢係做咗3+1嘅創意單位嘅。嗱，入門呢都係呢度嘅話做咗一排嘅鞋櫃啦。右手邊呢係做咗一間房間。
咁呢間房間嘅話，其實嘅話你唔做到時候嘅話，其實將呢一個牆打通咗佢，咁你個廳都好大。再入到嚟，哇！呢個大橫廳140方4房。嗱，咁佢嘅橫廳嘅話，同埋佢嘅一個露台啊，都係好舒服、好長嘅。帶大家去睇下佢嘅露台啦。咁其實嘅話，佢呢個露台咁長嘅話，其實有好大嘅一個創意嘅一個遐想啦。嗱，佢呢個露台望住成個花園嘅園林景觀，哇，好舒服，好安靜。同埋呢，佢而家已經係做好咗呢啲綠化嘅話，咁其實喺呢度平時咁樣休息一下，望住出邊嘅一個花園景觀都好舒服。佢對面呢，就係做咗南北對流，呢邊係餐廳啦，同埋佢嘅飯廳、餐廳同埋佢個廚房。哇！佢個廚房嘅話，其實呢係夠晒大㗎啦，做咗 U 型嘅廚房。咁呢邊呢，都係有一個露台喎。咁呢個露台呢，其實到時候嘅話可以作為一個生活露台啦。咁洗潔具啊，佢呢邊嘅話都係前後望花園嘅。咁因為呢，佢140方嘅話係喺中間嘅一個戶型格局啦。再帶大家去睇下佢嘅房間啦。咁其實佢140方做呢個橫廳嘅設計呢，就係相當於係等同於呢個過渡嘅空間嘅位置都利用咗噶啦。左手邊呢邊呢，就係佢嘅一個公共洗手間啦，跟住嚟到呢邊呢，第二個呢就係第二間房，都係做咗一個客房嘅設計嘅。每一間房嘅空間大細嘅話，都唔會話好壓迫嘅，因為佢個飄窗全部打晒。咁呢間係主人房嘅飄窗呢就冇打，咁同樣嘅話其實都好豪氣噶啦，可以俾大家感受下佢嘅呢度呢係做咗個衣帽間咯，入邊嘅話就係洗手間。呢度呢，佢個洗手間係大到係可以放浴室嘅啊。OK， 咁啱先呢度同大家睇咗140方嘅4房啦，咁佢呢，依家呢度呢，就係首期5萬蚊呢就可以買到呢度嘅單位。如果呢係你想住得大面積啲舒服啲嘅，呢度嘅話不妨嘅話，你都可以作為一個參考一下嘅一個樓盤嚟嘅。感興趣嘅評論區話俾我知，或者嘅話加我聯繫方式 send 啲資料俾你哋睇下啦。今期分享到呢度，下期再見，拜拜。